空唔到嘅人咧，先至會不斷想去證明有、證明存在。因為你空唔到啊嘛，我放下唔到呢個世間，我仲有好多嘢想要有，喜歡一啲世間嘅得失，追逐緊世間嘅時候，放都放唔到啦。你點見到實相？喺呢個執着入邊咧，係冇辦法明白空性。大家成日講嘅啲嘢係咪暫時有啊？咁你有啲乜嘢咧？五蘊本身就係冇嘅，着相嘅作用力一路運行緊嘅時候，呢個就係你個五蘊。你以為佢有，暫時有，間中有，唔係乜嘢都冇。總之你着相，咁你就係喺有嗰個作用力喺存在嗰度啦。咁點解喺實相入邊啲嘢唔可以暫時有，然後滅咧？我而家見到所有嘢，所以有所有嘢，其實係經過你嘅着相而生起嘅一啲睇法嚟。如果地球冇眾生、冇人類、冇貓狗動物，淨係得石頭、水啊、草啊，咁係冇任何意思，冇任何生滅，冇任何呢啲概念生起，全部都喺呢個心嗰度着相而生出嚟，係靠着境而生嘅概念。概念真係無中生有，佢生幾多概念，好睇之後佢有幾好睇，邊樣唔好睇，佢都唔會突然之間出現一嚿嘢係真係有，暫時有嘅。咁所以咩叫暫時有啊？咪即係暫時起念頭，暫時生起嗰下執着咯。咁係對外境嘅一個作意嚟嘅。我哋個心就係一堆妄想啦，妄想生妄想就形成輪迴啦。咁輪迴嘅產生就係唯識所現啦。眾多嘅心和合埋一齊嘅時候，咁然後和合妄生，和合妄死。點解眾生有形形色色嘅心，形成呢個咁樣嘅世界？心就係世界，因心成體。你明白呢個道理，呢個就係客觀啦。我哋明白離開心就冇世界，你知道世界係假，咁呢個先至叫做實相，呢個先至叫做真。咩係永恆呢？無常就係永恆，冇嘢永恆，呢個就係永恆啦。凡所有相，皆是虛妄。你知道一切法係不可得嘅時候，咁呢個就係實相。實相就係無常。